縱觀澳門各大娛樂場，無論你行入邊一間，首先見到而且數量最多、佔比最大嘅賭台，毫無疑問一定係百家樂。百家樂可以話係澳門博彩業嘅基石，亦係賭客最中意、最熱衷嘅遊戲，冇之一。之所以選擇用百家樂作為我哋分析嘅案例，係因為佢具有極強嘅代表性，而且從表面嘅數學概率規則嚟睇，百家樂對於賭客同埋莊家雙方嚟講，都算係眾多博彩遊戲之中最為公平公正嘅一種。如果我哋撇除莊家抽水或者微乎其微嘅賭場優勢唔講，基本上佢嘅勝負概率大約就係50%嘅機會。呢個概念就好似我哋隨手拎起一個銀仔嚟掟，正面向上同埋反面向上嘅機會概率理論上係各佔一半，既冇偏向莊家，亦冇特別偏向閒家。既然百家樂嘅輸贏機會各近乎50%咁大，咁照常理推斷，賭客同賭場之間嘅輸贏應該係梅花間竹，有來有往，最終打成平手先啱嘅。但係點解現實情況卻係截然不同？點解仲會有久賭必輸呢種情況普遍出現喺絕大多數賭客身上呢？呢個問題困擾咗好多人。其實究其根本原因，雖然百家樂遊戲嘅單次博弈概率係基本平等公平嘅，但係我哋作為人類，作為有情感有弱點嘅個體，好容易就會忽略咗一個至關重要嘅客觀事實，嗰個就係娛樂場嘅籌碼同賭客嘅籌碼喺比例上係完全唔對等嘅。呢個唔對等並唔係簡單嘅多與少嘅區別，而係本質上嘅級別差異嚟嘅。我哋可以試想下，娛樂場嘅背後係龐大嘅財團，係經過精算嘅數學模型，佢哋嘅籌碼喺理論上可以話係無限嘅。對於單個賭客嚟講，賭場嘅資金池就好似浩瀚嘅汪洋大海，而賭客手中握住嘅籌碼，無論你覺得自己帶咗幾多錢，哪怕係幾百萬甚至幾千萬，相對於賭場嚟講，都只不過係一桶水，甚至係一滴水啫。賭客嘅籌碼、賭本永遠都係有限嘅，係有底線嘅。喺呢種情況下，只要賭嘅次數足夠多咗，只要時間拉得足夠長，根據數學上嘅賭徒破產理論，賭客就總有輸清光嘅時候。呢個係一個隨機漫步嘅過程。當你嘅資金係有限，而對手嘅資金係無限嘅時候呢，你一旦觸碰到資金歸零嘅底線呢，你就出局啦。而賭場因為資金無限，佢永遠唔會觸碰到歸零嘅底線。所以當賭客輸到清光嗰一刻，即使賭客嘅內心仲有無限嘅鬥志，仲覺得下一鋪一定會贏翻嚟，但由於賭客嘅賭本經已輸光，現實嘅殘酷會令你無法再進行下一局，洗白亦只能無奈認輸，被迫退出賭局。呢個就係資金有限性帶嚟嘅致命弱點。反觀娛樂場呢，由於佢哋嘅籌碼係無限多嘅，屬於天文數字級別，無論場內大大小小嘅賭客贏走佢幾多錢，對於賭場嚟講都只係九牛一毛嘅。賭場總係會有源源不斷嘅籌碼繼續拎出嚟同賭客賭，佢可以經得起無數次嘅震盪與波動，可以一直陪你玩，直到將賭客洗白為止。正正因為娛樂場嘅籌碼無限多，所以娛樂場從來唔會有輸光嘅嗰一刻出現，佢永遠立於不敗之地。唔係因為佢運氣好，而係因為佢有無限嘅資本去對抗概率嘅波動。從百家樂輸贏嘅單次概率嚟講，賭客同娛樂場之間確實係平等嘅，基本係各佔一半嘅輸贏概率，呢一點毋庸置疑。但係講返轉頭，當我哋將視覺從單次博弈
拉長到連續博弈，我哋又翻到籌碼比例呢個殘酷嘅現實層面嚟講，由於娛樂場嘅籌碼遠遠比賭客多，因此咁就構成咗娛樂場與賭客在資本方面嘅實力程度太過懸殊。呢種懸殊係結構性嘅，係完全唔對等及唔平等嘅。結果自然呢就導致賭客久賭必輸，成為咗一種數學上嘅必然。賭客輸光只係時間早晚嘅問題，而唔係會唔會嘅問題。同理，若果我哋調翻轉嚟睇，做一個極端嘅假設，如果賭客嘅籌碼多到係娛樂場嘅上百倍甚至更多時，咁樣個局勢就會逆轉，賭客就完全可以令到娛樂場輸光所有嘅籌碼。但係現實中呢種情況係唔可能發生嘅。又或者，如果賭客與娛樂場各自嘅籌碼都同樣係無窮盡嘅，雙方都有無限嘅錢，咁樣賭客與娛樂場就可以一直玩落去，玩100年甚至1000年，最終嘅結果都係打個平手，邊個又奈何唔到邊個。當賭博嘅次數足夠多嘅時候，根據大數法則，概率就越係接近總體概率嘅極限值，就係輸贏各佔50%。扣除水錢後，可能略微係負數，但係唔會出現破產。可惜現實世界冇如果有無限籌碼嘅賭客，所以我哋必須要認清呢個客觀事實。而家清楚睇到咗久賭必輸嘅陷阱所在，並唔係遊戲規則本身嘅陷阱，而係資本與時間嘅陷阱。我哋就要諗辦法跳出或者要避過久賭呢個陷阱，咁樣先至有贏錢嘅可能。因為我哋普羅大眾賭客嘅本錢同娛樂場相比較，就係地球同宇宙，咁樣無法比較，係微塵與星辰嘅差距嚟嘅。唔同嘅賭客之間嘅本錢差距亦唔一樣。為咗更具體咁分析久賭對唔同人群嘅影響，我姑且將賭客粗略劃分為3類或者3個等級。呢個並非歧視，而係為咗更好地制定策略。第3類為1000蚊小額級別賭本嘅賭客，呢類通常係遊客或者小型娛樂玩家。第2類為萬元至10萬元級別嘅中等級別賭本嘅賭客，呢類呢係賭場嘅中堅力量。第1類為100萬以上賭本級別嘅貴賓級賭客，佢哋通常喺貴賓廳搏殺。以投注百家樂為例，我哋嚟睇睇時間對佢哋嘅影響。第3類賭客，由於賭本細，抗風險能力極低，可能連續賭1-2粒鐘，或者遇到一條唔好嘅路，最多半日時間，佢嘅本金就可能消耗殆盡。對於佢嚟講，呢1-2粒鐘甚至半日，就算係踏入咗久賭陷阱啦。因為相對於佢嘅本金呢個時間長度，已經足夠讓概率波動將佢吞噬。第2類10萬級別嘅賭客，可能有一定嘅抗壓能力，可以頂住幾次震盪，可能參賭1-2日就算係久賭啦。如果佢喺賭場流連忘返超過24小時，疲勞加上概率回歸，輸光嘅風險就會幾何級數上升。第1類貴賓級賭客，雖然本金雄厚，但係佢哋注碼亦大，最多參賭2-3日時間，就算係跌入咗久賭陷阱。因為無論你有幾多錢，只要你唔停手，相對於賭場嘅無限，你都係有限嘅。當然呢個劃分呢，只係一個大約嘅概念，可以根據自己個人具體情況同埋注碼嘅大小嚟作出靈活調整。核心思想咧係要明白久賭嘅定義咧係相對嘅，係相對於你嘅本金同注碼而言嘅。我哋要過咗久賭呢個陷阱，本質上就係要同時間競賽，亦就避免咗無止境嘅賭。
避免咗一直賭到輸光，唔踩入狗賭嘅陷阱，咁自然會提出一個最核心、最關鍵嘅問題，就係停止賭，幾時該停落嚟嘅問題。呢個係所有賭客面臨嘅終極難題，知易行難。普羅賭客喺澳門娛樂場之所以輸錢，絕大部分並唔係因為佢哋從來冇贏過，相反好多人係先贏後輸。咁因為賭客贏錢嘅時候，人類嘅貪婪本性會被激發，多巴胺分泌，令佢哋覺得自己運氣正旺，無所不能，所以贏錢嘅時候唔想，亦唔會主動離台，總係想贏多啲，再贏多啲，或者根本就冇適時離場嘅概念，覺得個勢喺自己度，結果唔經唔覺就跌入咗狗賭陷阱。隨住時間推移，運氣回落，概率修正，連贏翻嚟嘅錢同本金都嘔翻出嚟。當輸清光嘅時候，先至猛然醒悟，廚空頓足，但為時已晚，只能被逼離開，帶住悔恨同空空嘅口袋。所以喺澳門娛樂場，該如何停低係一門藝術，亦係一門紀律。我喺度提供兩種方式，僅供參考。呢兩種方式需要極強嘅執行力。第一種方式係主動停止投注及離場，呢通常發生喺你處於順境嘅時候。當賭客贏咗錢之後，順風順水時，心態係輕鬆嘅，呢個時候可以繼續，但係必須要設一條安全線。一旦盈利回撤到自己設定嘅限度，例如你贏咗1萬蚊，你同自己講，如果輸翻3000，剩翻7000利潤嘅時候就一定要走。呢個就係止盈嘅概念。當遇到回撤觸及紅線，就主動停止落注，見好就收，切忌想追翻個3000，因為一旦想追就會越陷越深。能夠做到見好就收，咁樣佢就係贏家。真正嘅贏家都係懂得適時離場嘅，佢哋知道運氣唔會永遠眷顧一個人，否則就會變成贏錢是過程，輸錢是結果嘅樣板啦。因為賭客喺贏錢遇到回撤時，如果唔主動停止，仲抱住僥倖心理繼續賭落去，覺得自己可以再贏翻上去，實際上你嘅心態已經發生變化，開始變得急躁。呢個時候你就已經跌入咗內賭嘅陷阱，最終只能將原來贏嘅錢都輸清光為止，甚至倒輸本金。第二種方式係唔順境嘅時候，少輸難贏嘅膠着情況下，選擇停止投注。好多時我哋會遇到一種情況，就係買莊開閒，買閒開莊，或者長路唔出，單跳唔係，點買點錯，手風極之唔順。呢個時候你嘅籌碼喺不斷磨損，雖然未輸光，但係感覺好辛苦。呢種就係所謂嘅膠着或者下風期，因為你正處於迎戰困難時期，實際係娛樂場喺度透過數學優勢同心理壓力逼緊你離開。你應該要接受當前嘅現實，承認今日或者呢一刻運氣唔喺你嗰邊，就順勢被逼離開，規避一下鋒芒。千祈唔好唔信邪，唔好夾硬嚟，唔好嘗試同賭場鬥氣，或者想即刻翻本，因為喺下風期強行博弈往往會招致大敗。呢個時候選擇離場並唔係認輸，而係戰略性撤退，咁樣可以保存實力，留得青山在，哪怕無柴燒，留翻下次再戰。只有保住本金，你先有未來翻身嘅機會。如果喺唔順嘅時候仲死磨爛打，結果通常都係萬劫不復。所以總結嚟講，避免狗賭必輸嘅唯一方法就係建立嚴格嘅止盈止損機制，並且用鋼鐵般嘅意志去執行，將賭博嘅時間控制喺短範圍內，利用短期嘅波動去博取利潤。
然後迅速撤離，絕不戀戰。只有咁樣先可以喺同擁有無限籌碼嘅娛樂場嘅博弈之中爭取到一線生機。賭客嘅心理狀態往往係決定生死嘅另一個關鍵因素。好多時打敗賭客嘅並唔係莊家手中嘅嗰兩三張牌，而係賭客自己內心嘅恐懼、貪婪同埋唔甘心。呢種唔甘心嘅情緒喺博彩心理學上被稱為沉沒成本謬誤。當一個賭客喺賭台上輸咗錢之後，佢嘅潛意識入邊會產生一種強烈嘅補償心理，覺得自己已經投入咗咁多時間同金錢，如果而家離開就意味住徹底嘅失敗，意味住之前嘅付出全部付諸東流，所以佢會本能地產生一種要追翻嚟嘅衝動。呢種衝動會隨住輸錢金額嘅增加而變得越嚟越強烈，最終演變成失去理智嘅瘋狂下注。而呢個過程正正就係跌入九賭必輸陷阱嘅加速器。因為當你抱住要追數嘅心態去賭嘅時候，你嘅判斷力已經完全被情緒所綁架，你唔再係根據概率或者路子去分析，而係單純靠住一股蠻勁同運氣去博弈。但正如我哋之前所講，喺時間同概率嘅長河入邊，運氣係最唔靠得住嘅嘢，佢可以讓你好運一時，但係絕對唔會讓你好運一世嘅。再深入啲講，好多賭客之所以會跌入九賭必輸嘅陷阱，仲因為佢哋迷信所謂嘅必勝賭籃或者注碼公式。喺澳門嘅各個角落，你總會聽到有人高談闊論各種各樣嘅籃法，最常見嘅就係直籃，也就係所謂嘅倍頭法，輸一買二，輸二買四，輸四買八，以此類推。理論上只要贏一鋪就可以將之前輸嘅所有錢贏翻嚟，並且仲有斬獲。呢種方法睇落去好似無懈可擊，甚至俾好多新手奉為神條，覺得只要我有足夠嘅本金，我就一定可以贏錢。但係佢哋忽略咗兩個最致命嘅客觀限制。第一就係賭台嘅限紅，每一張百家樂賭台都有最低投注額同最高投注額嘅限制。賭場之所以設定限紅，其中一個最主要嘅目的就係為咗防範呢種倍頭法。當你連續輸咗幾鋪之後，你嘅注碼會呈幾何級數增長，好快就會觸碰到賭台嘅最高上限。一旦去到限紅，你就冇法再通過加注嚟追回損失。呢個時候你嘅籃就斷咗，而斷籃嘅後果往往係災難性嘅，可能一次斷籃就會輸跌你幾日甚至幾個月贏翻嚟嘅利潤。第二個限制依然係翻到資本嘅有限性，即使賭台冇限紅，你嘅個人財富亦唔足以支撐無限次嘅倍頭，指數增長嘅恐怖程度係遠超人類直覺想像嘅。連續輸十幾鋪嘅概率雖然低，但喺龐大嘅賭局基數下，佢係必然會發生嘅。當嗰刻來臨，就係賭客破產嘅時刻。所以迷信賭籃亦係導致九賭必輸嘅一個重要原因，因為佢會俾賭客一種虛假嘅安全感，令佢哋以為自己掌握咗戰勝賭場嘅武器，從而喺賭台上逗留更長嘅時間，進行更多次數嘅博弈，結果卻係一步步走向深淵。除咗數學與心理嘅陷阱，澳門娛樂場嘅物理環境設計亦係經過精心考量嘅，目的只有一個，就係讓你忘記時間，讓你留低，讓你久賭。如果你細心觀察，你會發現賭場入邊係揾唔到時鐘嘅，亦冇窗戶可以睇到外邊嘅天色變化。無論係朝早定係夜晚，賭場入邊永遠都係燈火通明，
溫度適宜，空氣中甚至可能彌漫住淡淡嘅香氣同埋高濃度嘅氧氣，讓你時刻保持亢奮嘅狀態，唔會覺得窮。呢種環境嘅營造就係為咗切斷賭客與外界時間嘅聯繫，讓你沉浸喺呢個封閉嘅博彩世界入邊。當你失去咗時間觀念，你就好難執行之前所講嘅止盈止損策略。你可能會覺得自己只係玩咗一陣間，但實際上已經過咗好幾個鐘頭。而喺呢段時間入邊，賭場嘅數學優勢就好似白蟻注目咁樣，一點一滴咁蠶食緊你嘅籌碼。而且賭場仲會提供各種免費嘅飲食服務，甚至有專人服侍，讓你覺得自己係上帝，係貴賓。呢種心理上嘅滿足感，亦會降低你嘅警惕性，令你更加唔捨得離開。殊不知呢啲所有嘅服務同享受都係建立喺你輸錢嘅基礎之上，係你用高昂嘅代價買翻嚟嘅。所以要避免久賭必輸，你必須要有極強嘅定力，能夠喺呢種充滿誘惑同迷幻嘅環境入邊保持清醒嘅頭腦，時刻提醒自己時間嘅流逝，甚至要主動帶表或者設置鬧鐘，強制自己喺特定嘅時間點抽身離場，去洗手間洗個面，或者去室外食支煙，呼吸一下新鮮空氣，打破賭場營造嘅嗰種連續性氛圍，咁樣先可以重新揾翻理性嘅判斷。再者，我哋要探討下所謂嘅路同埋運氣之間嘅關係。喺百家樂嘅賭台上，絕大多數賭客都會睇路、大路、小路、大眼仔、夾油路，各種紅紅藍藍嘅圓圈同線條，被賭客視為預測未來嘅天書。佢哋會根據呢啲路子去分析下一鋪係莊定係閒。如果開出嚟嘅結果同佢哋分析嘅一樣，佢哋就會覺得自己捉到咗規律，信心爆棚，從而加大注碼。如果開出嚟唔一樣，佢哋就會覺得係爆路，係意外。其實從數學嘅角度嚟講，百家樂嘅每一鋪牌都係獨立事件，之前開出嚟嘅結果並唔會影響下一鋪嘅結果。所謂嘅路只不過係過去開牌結果嘅一種記錄同統計，佢並唔具備預測未來嘅功能。當然，我哋唔排除喺短期內會出現某種規律性嘅排列，例如長莊長閒或者單跳，呢個係概率分佈嘅自然現象。賭客如果能夠順勢而為，確實可以喺短時間內贏到錢，但係問題在於好多賭客會將呢種短期嘅運氣誤以為係自己嘅技術或者係必然嘅規律，從而產生咗一種我可以控制賭局嘅錯覺。呢種錯覺係非常危險嘅，因為當路子變亂或者規律消失嘅時候，佢哋依然會固執咁堅持自己嘅判斷，結果就會喺震盪嘅牌路入邊不斷磨損籌碼，甚至因為唔信邪而同條路作對，結果越輸越急，越急越輸，最終陷入久賭必輸嘅死循環。要明白，真正嘅職業賭客或者長期贏家，佢哋從來唔會迷信路子，佢哋只相信概率同資金管理。佢哋知道路係會變嘅，唯有資金嘅安全同心態嘅平穩先係永恆嘅。佢哋會利用路子嘅趨勢去輔助下注，但係絕對唔會依賴佢。一旦發現路勢唔對，佢哋會果斷停手或者換台，絕唔會喺一棵樹上吊死嘅。歸根結底，要破解久賭必輸呢個魔咒，除咗技術層面嘅操作，更重要嘅係對人性嘅修煉。賭博其實係一面鏡，佢可以照出一個人內心最深處嘅貪婪、恐懼、猶豫同狂妄。一個成功嘅投資者或者賭客必須要學識同自己嘅人性作鬥爭，要做到
勝不驕，敗不餒。贏錢嘅時候要識得恐懼，知道運氣會隨時離去；輸錢嘅時候要保持冷靜，知道機會永遠存在，唔好因為一時嘅得失而亂咗方寸。好多人輸錢唔係輸喺技術上，而係輸喺情緒管理上。所謂嘅上頭呢，就係情緒失控嘅表現。一旦上頭，你嘅智商就會歸零，你就變成咗一隻待宰嘅羔羊，完全任由賭場擺佈。所以對於普通賭客嚟講，最好嘅策略其實係將賭博視為一種娛樂，而唔係一種賺錢嘅手段。設定一個自己可以承受嘅輸錢限額，當做係買張門票入場玩下，輸咗就當係消費，贏咗就當係意外之喜。只有抱住呢種平常心，你先可以輕鬆面對輸贏，先可以做到來去自如，唔會被賭場嘅氣氛所同化，唔會跌入久賭必輸嘅陷阱。而對於嗰啲想喺賭場入邊長期生存，甚至以此為生嘅人嚟講，佢哋必須要將自己訓練成一個冇感情嘅機器，嚴格執行每一條紀律，就好似軍人執行命令一樣，唔可以有任何嘅猶豫同埋藉口。因為喺賭場呢個殘酷嘅戰場上，任何一個微小嘅錯誤或者情緒波動，都可能導致萬劫不復嘅後果。久賭必輸係一個大概率事件，係一個客觀存在嘅規律。我哋無法改變賭場嘅規則，亦無法改變數學嘅概率，但我哋可以改變自己嘅行為，改變自己嘅心態，通過控制賭博嘅時間，控制注碼嘅大小，控制情緒嘅波動，去尋找個一線生機，去喺夾縫中求生存。呢個先至係喺澳門百家樂呢種零和甚至負和遊戲中唯一可行嘅生存之道。記住，賭場唔怕你贏錢，最怕你唔嚟。只要你仲留喺台邊，只要你仲喺度賭，你就永遠係處於風險之中。唯有離開，將籌碼換成現金，放入自己口袋，嗰一刻你先係真正嘅贏家。